半。哦，係咩嚟㗎？咁似我哋銀色嗰個系列嘅係咪？我有幾多扭蛋？都只係少少地今日啫係咪？呢個淨係少少地咁扭下咋？抽針呢個咩嚟㗎？睇唔到個樣。哦，咁樣打橫。你熊貓經濟啊？唔係啊，我個 friend 係熊貓啊，所以咧就係咁買呢啲跟住當手針咯。小白啊！睇下呢啲就係呢個做咩？哦，個把遮。係啊，可以扮收埋又可以係打開。原來仲有個小葵啊，係咪？係啊，好開心啊！你睇下，小葵同小白。我咧年紀大咗啦，因為咧我已經再冇咧嗰種咧攤開晒啲嘢影。係係。一諗起跟住要收翻。係啊，好煩啊！呢個好食咩？唔知我契女中意。我哋成日咧都係喺人哋買嘅嘢得知有咩正。呢個咧係我媽媽好中意嘅垃圾袋啊！日本先買到㗎，定係香港都買到，不過貴啲。冇咁靚咯，跟住去旅行佢就好中意帶住。而家抌垃圾係咪冇膠袋提供啊？唔係啊，未成功啊。哦。呢個咧係因為咧我契女咧要嗰一次，哇好靚啊呢個！係啊係咪啊？個質地超靚啊！點解可以2個鐘啊？2個鐘就買咗咁多嘢，有1個鐘食飯係咪？咁咧佢就可以配一套加埋黑色嘅300yen店有咁多對耳環。點解要買呢啲咧？保濕通啊，因為佢成日練跳高，跟住咧就熱到佢，因為可以咧棘住。咁你擺落袋咧就唔使驚佢會易攜帶啦。呢個手套啦，因為咧而家咧你喺香港食肯德基都要俾錢先可以攞到手套。呢度我上次咧個客就過開嚟呢邊，真係去100 yen店掃嗰啲膠匙巾啊、叉啊。咁但係我覺得嗰邊又真係飲管都有賣啊，我見到。因為咧，我覺得呢個世界最邪惡、嘔心嘅發明就係紙飲管。係啊，同埋話嗰啲膠毒係仲勁喎。呢個係我明天嘅早餐啊。日本真係冇乜地方食早餐。就係咁多啦，我唔係買咗好多嘢啫嘛。2個鐘喎。係咪唔係好多啊？我覺得都激㗎喎。呢個係芝士。哦。
幾多罐？2罐啦，你咧？你要唔要啊？我自己飲自己，2蚊9樣。呢個好得意啊！呢個係咩嚟㗎？點樣插住個頭？好得意呢個，咁樣，我嚟封住呢個頂。買過啦，夏天嗰陣時。應該温嘅係啦。即係嗰啲叫咩啊？缺貨啩？拜拜。喂，真係唔得啊！有骨喎。其實得嘅。期間限定咖喱。你試下呢啲醬。咪即係熱落。雞皮。但係再點埋沙律醬。你有冇辦法？咁樣好似好啲喎，係咪？睇到少少個